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泥糊香酥鴨呢？佢係將啲糊泥鋪喺鴨肉上邊，再拎去炸嘅，非常之香口惹味噶。今日我整一個類似嘅火鴨糊泥香酥球。整呢一個餸呢，必須用呢一隻荔蒲芋頭呢啲大芋頭去做嘅。買嘅時候盡量揀啲橢圓形，攞上手比較輕身，表面光滑冇粒粒突突嘅，揸上手比較實淨，咁就為之靚噶啦。芋頭表面洗乾淨之後呢，就攞把刀將佢嘅皮批走。有啲人呢會對芋頭嗰啲汁液呢敏感啊，切嘅時候呢隻手會痕嘅。如果你唔肯定嘅話，我建議你戴隻手套先去切啲芋頭。去咗皮嘅芋頭就將佢切成大大件，切到好似畫面咁上下大細呢，就 OK 噶啦。將啲切好件嘅芋頭放喺一個碟上邊，再用大火隔水將啲芋頭蒸熟佢。蒸緊啲芋頭嘅時候，我哋就準備好呢啲燒鴨嘅肉。喺之前呢，我已經有條影片好詳細咁樣同大家分享過點樣將啲燒鴨去骨同埋拆肉嘅。想知點做嘅話呢，就記得睇翻之前條影片啦。我哋要將啲燒鴨嘅肉呢切粒，方便一陣間我哋撈落去啲糊泥入邊。切到好似畫面呢個咁嘅樣呢，就冇問題，可以放埋一邊備用噶啦。咁跟住要做呢，就係炒啲麵包糠啦。個鑊入邊呢，我哋開住細火燒佢大概30秒左右，令個鑊呢熱身先。預先將啲麵包糠炒到金黃咁正嘅方法，喺我上次吉列豬扒條片已經分享過噶啦。今次嘅做法呢，都係一模一樣。將所有嘅麵包糠加入鑊入邊，然後再加入2至3湯匙嘅油，快手將佢哋兜勻，令到每一粒嘅麵包糠都有油包住。我哋慢慢炒，耐心少少，將啲麵包糠呢炒到去金黃色，炒到啲麵包糠好似畫面咁嘅顏色，夠晒金黃啦，就可以將佢放上碟，然後就可以放埋一邊攤凍，等陣間再用。時間啱啱好，啲芋頭呢依家蒸熟晒啦。將啲啱啱蒸好熱辣辣嘅芋頭放喺一個碗入邊，再加入指定份量嘅調味料落去，然後呢就當佢好似薯蓉咁樣，將佢哋完全壓爛，同所有嘅調味料撈勻好佢先。芋頭壓到依家咁樣散收收，係非常之正常嘅。佢哋好難咧會黏合埋一齊嘅，所以呢個時候呢，就要加入適量嘅水落去，再將佢哋攪勻。依家你可以見到啲芋頭咧完全黏合埋一齊，就好似啲薯蓉一模一樣。如果唔得嘅話，你可以加多1至2次嘅水落去，加多少少都唔需要驚嘅，因為咧芋頭好吸水噶。將啲切咗粒嘅燒鴨肉加落去呢啲啱啱搞到滑捋捋嘅芋泥入邊，再將佢哋完全混合好，撈勻好晒之後，就用手將呢啲芋泥分成大概24個到26個嘅芋頭波波出嚟，唔好整到好似我咁大粒喎，因為芋頭都幾漏下噶，細細粒食起上嚟反而更加滋味。跟住就要準備好蛋漿。將指定份量嘅雞蛋，用一支叉或者筷子，甚至發蛋器，將啲雞蛋完全打發好，然後就可以將頭先碌好咗嘅芋頭波波放喺啲蛋漿入邊，要令到成個芋頭波波都俾蛋漿包住。將啲上好蛋漿嘅芋頭波波放喺頭先炒到金黃嘅麵包糠入邊，令到所有嘅麵包糠都可以包住啲芋頭波波。其實個做法真係同吉列豬扒一模一樣噶。整好嘅芋頭波波就放咗喺呢鋪咗牛油紙嘅焗盤上邊。記得呢個時候無論氣炸鍋定係焗爐都好，要預熱好先啊。將啲芋頭波波放入去預熱好嘅焗爐入邊，
再用翻我指定嘅溫度同時間，再焗到佢哋熱辣辣就食得噶啦。焗緊我哋啲芋頭波波嘅時候，我哋就可以準備埋一個蠔油汁。只要將指定份量嘅材料倒喺一個平底鑊入邊，用大火將佢煮滾，然後就記得試一試味，冇問題嘅話就加入適量嘅粟粉水落去同佢埋芡，搞掂好晒就可以拎起佢，等陣間食嘅時候再用。泥糊香酥球就焗好啦，你嚟睇下，完全唔需要用油炸噶，個外表一樣咁金黃香脆，再加上香滑嘅芋泥，配上野味嘅燒鴨肉，味道上面絕對冇得輸啊！試過一啖原味之後，再點一點呢一個蠔油汁，味道更上一層樓，絕對係另一番嘅滋味啊！呢個泥糊香酥球，如果你覺得個份量太多食唔晒嘅話，喺未焗之前，你可以放喺保鮮袋入邊，封好之後可以放喺冰格嗰度儲存。咁下次想食就可以隨時焗嚟食噶啦。覺得呢個食譜做得唔錯嘅話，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或者留言話我聽你對呢個食譜嘅意見。最好咧，當然 share 埋俾你身邊嘅朋友啦。要重溫翻呢個食譜嘅份量，又或者睇下啲材料係咩牌子，就記得去資訊欄嗰度睇睇個文字食譜啦。我嘅文字食譜唔單止有中英對照，而且份量仲可以隨意更改噶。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次再見。